哇！我第一次聽 ISO Speed 啊，黑人 YouTuber 網紅，我覺得最搞笑，最近先識嘅真係未聽過之前。咁我都係一個 YouTuber 嚟嘅，咁當然唔夠佢咁犀利啊，但係我最近先喺小紅書度發現佢嘅，即係無啦啦彈條咁嘅人出嚟，我以為咩人嚟嘅大佬，嚇一跳！即係星爺話齋，當堂嚇一跳，原來得啖笑。主要喺小紅書度睇到佢嗰個消息嘅，咁佢喺中國行喎，預告咗嘅，一路由呢個咩成都、重慶、深圳，好似今日殺到嚟香港，話咩料啊大佬，好啦誇張，咁啊萬人迷喎，好啦搞笑，咩3000幾萬 fans， 咁開頭以為，咁就即刻開始揾佢啲資料啦，睇佢啲個人介紹啊，點解會咁犀利嘅？咁啊睇到佢小紅書度好多片，好啦瘋狂搞笑，條友本身又唔知點講，古靈精怪嗰啲嘢，即係啲表情啊、動作、聲線好啦誇張，好啦浮誇。咁你唔知佢喺度，唔知佢係咩諗緊乜嘢，嗰啲表情同佢嗰啲言語咧，唔知佢表達緊乜嘢嘅。咁啊來來去都有幾句咁，突然間又狗吠幾聲，好啦惡過佢，扮到想殺人咁樣嘅大佬。但係啲 fans 又同佢溝通到喎，即係鬥拋啊、鬥控埋佢啊、鬥啤，係咁喺度噏啲粗口啊，噏幾句嗰啲英文。激一輪之後又攬頭攬頸，又好啦欣賞握晒手，咁啊走喎啲 fans，好啦搞笑。咁啊國內叫佢做甲行哥，開頭話咩嚟嘅咩名嚟？即係嗰啲國內幫佢改得緊有啲意思嘅，咁啊後邊查翻咧，原來佢係曾經演繹過一個甲狀腺過度亢奮症嘅病徵嘅病人嘅表情，即係模仿緊呢個病甲狀腺過度亢奮症，佢係扮呢啲人，所以就幫佢改咗叫甲行哥，啊搞笑啊！佢就一路都係呢啲咁嘅表情啊誇張，佢又冇乜嘢做嘅，佢係周圍行嚟行去咁樣。飲食啊、行啊、旅遊啊、行街買嘢啊，間唔中就有啲 fans 衝出嚟同佢吠幾聲，吠兩下。好似係想衝突又唔係，跟住又拍晒心口攬晒咁啊搞掂。好啦搞笑，佢全程有保鏢，即係有啲大隻佬咧，應該係佢自己私人嘅，全程喺度圍住佢。佢啲 fans 又唔驚，又想衝埋去，又俾個保鏢攔住啊！即係嗰啲再激動啲嘅保鏢應該會揼出去，好搞笑。去到邊都係咁喎，男女嗰啲後生嗰啲咧，全部都好啦瘋狂。咁去到啲其他啲上年紀啲又冇乜嘢喎，佢又好啦玩得㗎。有啲老人家啊，啲鋪頭啲老細啊，周街啲途人啊，都有啲人唔騷佢，有啲人同佢打下招呼。咁佢去到邊就玩到邊啊！啲廣場舞啊，去到重慶啊食火鍋啊睇變臉啊，去到總之周圍去玩啊。跟住咁有一樣幾好嘅，佢又真係宣傳咗嘅，周圍宣傳，即係國內啲明星啊、品牌啊。汽車乜都幫你宣傳，係好啦誇張。咁啊，終於認識咗一條友，甲行哥啊 ，Speed 啊，英文叫 Speed 啊，個網名你唔知乜叉啊 ，ISO Speed。咁啊，今日嚟香港，最搞笑我女都話想去揾佢，我話大佬唔好啊。咁我又唔會阻止佢嘅，即係你咪去咯，係咯。
即係佢哋嗰個年代嘅人咧，你係好難理解。咁我哋以前就嗰啲追嗰啲四大天王都俾阿媽鬧嘅，咁啊係咧，唔好阻止佢哋。咁佢哋呢啲網絡世代好難解釋啊！咁你話佢係咪好靚仔？又唔係啊，大佬真係好撚搞笑，我都唔明點解可以咁都可以爆到出嚟。咁啊，梗係一定有佢長處嘅，係咪？唔好咁樣講，係嘛？咁啊，都應該最後一站啊，中國行香港最後一站。咁啊，希望佢都帶多啲正面信息出去，宣揚我哋呢個地方嚇，中國及香港。咁好事嚇，多啲文化交流。咁我睇到咧，我哋好多文化都好包容、好開放、好同佢玩得埋、好友善嘅，我哋做得好好嘅呢樣。希望佢翻去同我哋宣揚多啲啊！我哋係好國際化、好包容，絕對係一個開放、高度開放嘅社會。咁啊，多謝呢個 ISO Speed，好，拜拜。